係 Purple。我係 Pineapple。大家知唔知嚟緊係農曆新年呢？農曆新年估下我哋今年去邊度辦年貨？馬年梗係要去沃爾瑪啦。咪先，沃爾瑪。Walmart 啊！我哋即刻出發。Go go go！今日咧就嚟到 Walmart 去買新年嘅食品、裝飾、禮物、護膚用品同埋一啲嘅清潔用品，就為我哋嘅農曆新年咧做好準備啊！個挑戰咧就係要10分鐘內買晒我哋所有需要嘅嘢，睇下我哋做唔做得到先。好，而家10分鐘正式開始。城鄉真啫喱，唔知大家食過有冇食過呢？都幾好喎，有幾隻味揀喎，有呢個菠蘿、提子、青蘋果，仲有應該係士多啤梨，正喎。好多係買新年嘢，我覺得都幾得意，佢可以砌唔同嘅形狀，跟住就掛起咯。哇！本身咧我諗住揾紅色床單咯，但係我發現有 cushion 咯，cushion 正喎。你諗下床單你又要換啦，又要洗啦，但係你用 cushion 咧就咁買幾個，跟住每逢嗰兩個月就拎出嚟擺，都 OK，質地唔錯。仲有6分鐘，等我去禮品部嗰度望下先。哇！呢個正喎，馬嘅橄欖油咧，你又要想煮得健康，同埋送俾呢度可能喺度生活咗好耐嘅長輩，又幾唔錯。因為佢哋唔中意收禮物，但係話俾佢聽係實用嘅、有用嘅，佢哋就會覺得幾合理。同埋你馬年擺喺度，佢就 keep 住 remind 自己都係馬年咯。呢個真係正。知唔知 Tim Hortons 嘅中文係咩啊？係天好咖啡，其實勁好意頭咯，天好天天都好咯。咁佢天口凍就可以起身嘅時候沖嚟飲咯。其實仲有1分鐘啫，但係呢個人氣咧都相當有信心可以完成到呢個挑戰啊！原來佢最後買咗好多嘢啊！新年啊嘛，身痕啊！而家到我啦，大鑊啊！我係認唔到路噶。呢個橙味嘅糖咧，唔知點解好有印象，細個食過。雜錦糖咩都有啲，選擇困難症嘅話可以考慮呢一個。然後咧，我又發現咗呢個4大名柚啊，有4隻唔同嘅味，柚嘛，金柚好似都幾吸引喎。哇，呢個咧富士蘋果好似幾好食喎，同埋我好中意佢個包裝咧，仲要寫住金馬迎春啦，又有馬嘅標誌啦。新年咧一定要敷翻個 mask，個樣咧 sharp 醒先可以見人噶嘛，咁所以咧呢個 pineapple 嘅 mask 敷完之後就應該係好似 pineapple 嘅肌膚咁樣白白滑滑，試試佢先。哇，呢隻好得意啊！隻馬最後紅色噶咯，好可憐啊！哇，原來 Walmart 咧係好多新年嘢買咯，即係佢呢啲馬年嘅利是封又有啦。然後佢用好多其他嘅裝飾啊，睇下下面呢啲，哇呢個都好掂。你睇下寫住新年快樂繁體字喎，幾精緻喎，我覺得呢個同埋都好抵咯。其實呢個幾得意喎，佢寫住係 centerpiece 咯，即係咧你賀年咪好多時有盤菜啊成咁樣，呢個擺中間係超有氣氛，影相係一流咯。哇，仲要買呢個 Mr. Clean 啊，喺邊度啊？清潔用品嗰度啊。啊好，哇呢個 OK 喎，Mr. Clean， 佢好似仲可以99% 殺菌。我覺得我啲 friend 上嚟之前，我一定要拖好笪地咯，即係做好嗰個大掃除先叫人上嚟。呢個 OK， 攞呢個。喂，呢個 OK 喎，呢個開心果，馬年梗係要開開心心噶啦。呢個擺全盒又正，同朋友分享都正喎。搞掂食碗麵啊，任務完成，輕鬆。今次真係郵差叔叔送信迅速送出啊！兩下手勢喺 Walmart 乜都買晒啦。哇，佢哋到咯喎 Hello， 新年快樂！龍馬精神，呢個禮物啊，俾你哋嘅，多謝多謝。咁今
今年咧嘅拜年咧就特別啲嘅，我哋有個小任務地俾大家啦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就喺 Walmart 嗰度咧買咗好多嘢翻嚟，咁全部咧都係同農曆新年有關嘅。咁嗰個評分準則咧就係平靚正。咁我哋有3個種類啦，咁就係禮物啦、食物啦同埋裝飾嘅。咁啊係啦，睇下邊個係會贏得今次嘅大獎啊！咁我就揀咗呢個城鄉真啫喱，咁就主打呢個兒時情懷，同埋最緊要有得揀。我咧就揀咗開心果，最緊要開開心心。同重點係咩啊？佢係可以密實咁樣封翻嘅。好，試下呢個敵人嘅啫喱先。咁呢個咧一定係年年有餘啊！重點係咩啊？佢有4種唔同嘅柚海豉，有白肉啦、呢個黃肉啦、三紅啦、紅肉。哇！我人生都未試過係4種柚啊！好想快啲試下。知唔知 Tim Hortons 嘅中文名係乜嘢？係天好咖啡啊！天天都好快樂啊！嗱，咁呢個咧就係一隻馬仔啦，超可愛。咁呢個就係馬到功成，一馬亨通啊！喂，到你啦！好玩。今日 Walmart 挑戰嘅勝出者係 Purple。3、2、1，恭喜 Purple 獲得大獎，掃地機會1次。咁我哋今次喺 Walmart 咧都可以一次過買晒我哋過年需要嘅嘢，平靚正，希望你哋都得啦。Purple 同 Pineapple 同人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龍馬精神。